Hello，大家好，我哋又見啦。咁今次我哋會講翻 UX01嘅長龍破壞劍啦。咁即係大家俗稱大劍嘅東西啦。咁台灣就譯做蒼龍爆刃啦，係啦。所以都幾多人叫爆刃咁樣嘅，就反而比較少人會叫破壞劍啦。係啦，咁就個發射器就唔信嘅，係啦，唔信嘅。咁藍色攞嚟收藏就算啦。咁就隻陀螺本體係點嘅呢？咁三件零件就攻擊環就長龍破壞劍啦。咁就呢個有個把劍尖啦，咁去一嘢去刺穿人哋嘅，係啦。咁就一擊必殺嘅一個攻擊環啦。咁 UX 嘅設計亦都將個重心向外擴咗嘅。咁輪盤就係都好出名嘅160啦。咁160就係一點去呢個攻擊啦。咁個重心集中咗嚟呢度之後，就可以大幅提升攻擊力啦。亦都同時啊，160係有反牆嘅能力㗎，係啦。咁呢個就大家都玩開就知㗎啦。咁最後軸心就係 A 軸心啦 ，Axel 啦，咁就16矢版嘅 F 底咯。咁佢話加得快啲，咁其實就死得快啲嘅啫，即係容易啲步走嘅啫，係啦。咁我個人見解就係咁樣嘅，咁即係大劍都唔差個樣，係啦。咁同時呢，我以前就係玩開，即係玩嘅時候就係攞呢隻嘅，呢隻就係盤 set 嗰隻大劍嚟嘅。咁就係你見啲顏色就啱啱好調翻轉啦，呢度深藍，跟住呢度淺藍咁樣，跟住塊 PCR 嗰塊樹脂 PCR 外膠就係呢個藍色嘅深藍，跟住呢個透明即係淺藍，咁個輪盤都係啦，咁就呢個淺藍啲就變咗一個深藍色啦，咁成個比較還原翻杜蘭蘇朵嗰個配色嘅，係啦，咁就磅下重啦，兩隻都磅啦，不如今次係咯，咁會係幾多呢？兩隻嘅劍係啦，咁我哋磅咗01嗰隻劍先，咁就36.5嘅，咁跟住另一隻盤色嗰隻就36.3，咁就理應就呢隻應該好啲嘅，咁就輪盤就5.9啦，咁跟住呢個都係5.9嘅啫，其實呢啲應該都差唔多噶啦，軸心就2.7左右啦，咁其實應該加埋都係落差嗰0.2 gram 嘅啫，咁成隻加埋係45.2，咁都係一個幾合理嘅重量嚟嘅，係咯。咁組翻呢隻先。咁兩隻劍咁我一陣就只會攞一隻去對戰嘅，咁我哋而家去對戰。
啦，打完翻嚟啦，就講啲感想啦。咁點解我最後會攞咗呢隻輕啲嘅劍去打呢？咁發生啲咩事呢？咁其實我本身係攞咗呢隻嘅，咁但係點知佢一分都贏唔到。咁你換住呢隻嘅時候就贏得比較多啲咯。咁起碼打爆咗隻棍先啦。咁就繼續呢隻咯。咁雖然呢隻玩得耐啲，係啦。咁就差啲件講下先啦。咁係啦，個表現就個攻擊環就好楊秀流嘅，咁就打中就有，打唔中就一定要輸個 spin finish 噶啦，係啦。咁始終佢都係偏重心嘅，咁就但係而家呢個環境就雞肋少少啦，因為有隻長龍突擊嗰個情況比佢穩定啲啊。講楊秀流嘅時候，咁就輪盤160啦，到而家都仲係好好用嘅一個輪盤嚟嘅，因為一係識得彈翻嚟啦。雖然頭先係冇彈過翻嚟嘅，係啦，唔知點解咁，但係平時玩160係會彈翻嚟嘅，係啦。咁同埋係可以攞嚟即係調直翻，即係調翻平衡啲偏重心嘅機體嘅，係啦。咁最後軸心 A 底就係呢隻比較雞肋啲嘅東西啦。咁就呢個佢加速又不太明顯啦，咁跟住持久又持久唔到，就東北成西北就要換咗佢嘅。咁總括而言啦，呢隻其實如果你想打楊秀流呢，咁我覺得就換咗個軸心，換做 T 軸心啊，或者 K 軸心啊，跟住或者就係嗰啲 R 軸心咁樣就可以啦。咁 A 軸心就都見有啲人可能會攞出嚟玩嘅，咁但係對唔住啦，我就真係玩唔慣嘅 A 軸心。咁好，條片就嚟到呢度啦。咁我哋睇下下次有啲咩可以講先。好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